住落嚟咧，點解我哋會有個年青嘅面孔咧？哇！佢哋完全係拉低晒我哋嘅年齡啊！俾啲掌聲佢哋啊！好感恩，我哋發覺咧，除咗咧資深嘅咧弟兄姊妹又中意唱粵曲之外咧，年青一代都有接力啦。我哋有希望啊！我哋咧將呢個文化咧，佢將呢個文化傳承落去。咁啊，我哋而家咧有請咧就係香港聖公會何明華會督中學咧一班咧學生年青有朝氣，為我哋獻唱福音粵曲。喂，佢哋為我哋唱嘅曲目仲好有意思添啊，叫做出路啊！會督中學嘅學生，原來咧仲有個副校長喺度㗎。咁我亦都好多謝呢個郭豪昌副校長咧帶領住一班中學生一齊咧出現唱。哇！佢喺當中咧，我都以為佢係學生嚟嘅。